呢，可以打嚟同我哋傾下㗎。電話旁邊呢，有位聽眾伍先生喺度喎，伍先生你好，早晨，係啊，我早晨，有兩點想講啊。第係，一點咧就都係關於保障，但係我咧就想話講咧，即係對於路人嘅保障，因為呢過去幾年咧，我都見過好多次咧，啲外賣平台嗰啲應該係速遞員嗰類啦嚇，即係就係啲食物嗰類嘅。咁啊，佢有啲係揸電單車啊、逆線行車啊、尖沙咀啊，都見到好多即係電動工具啊。其實我喺次喺啟德啊，根本嗰度咧係唔應該可以咁快行啲電動工具嘅。夜晚咧個燈都冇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外賣平台嗰啲咧，佢係要即係多勞多得啊，搶單啊嘛。咁佢所以變咗咧，有陣時咧，佢都會幾 reckless 嘅，幾罔顧行人安全。我就怕咧，即係而家落外賣平台一整合之後咧，佢一定後來咧就會減低嗰個俾速遞員嘅嗰個工資㗎，嗰個費用㗎。咁呢個速遞員喂，我揾開3萬啊，咁我嘅生活或者我啲仔女啊要交租啊咁樣，咁你突然間我變咗2萬，佢唔夠啦，咁咪會搶咯。搶得更加快咧，咁佢更加會罔顧呢個路人安全咯。因為而家第二點咧，伍先生冇呢個僱傭關係咧，佢就嗰個平台公司咧唔對佢呢個僱員嘅個問題咧產生任何嘅責任啊。呢個好嚴重。嗱，呢點清晰。點解競爭法咧冇調查呢啲外賣平台嘅壟斷咧？以本商人咁樣去食人哋咧？我冇聽過喎。係咪我哋個競爭法嗰度咧，嗰個或者個機構調查機構咧係有疏忽咧？好啊，多謝晒你伍先生嘅2點意見啊，多謝晒。